會長啊，我哋咧自從拍完沙登之後咧，好耐都未拍過區片啊！你講咩啊？你大聲啲。我話我哋好耐冇拍過區片啊！哦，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帶大家嚟到蒲總，同大家一齊去蒲下嘅。你話咩啊？去邊啊？我話帶大家去蒲總蒲下。蒲下啊！OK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。啊！嗱，會長，我知啦，喺70、80年代咧，係馬來西亞橡膠同埋石礦業嘅全盛時期。咁我聽啲街坊講咧，以前蒲總都係石礦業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度間時真係好多石礦場。你睇下我哋後邊呢個身後邊呢個湖咧，嗰個 size 就知舊陣時嗰啲石礦有幾大嚇。即係咧以前咧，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國際知名嘅石礦場啊，有呢個阿伊淡啦，有 Killing Hall 啦，仲有一間好特別嘅。好親切嘅，就叫香港石礦場。咁後來咧，呢個石礦業咧就沒落啦。咁但係呢度周邊咧，全部都係啲樹林嚟嘅，所以咧好多咧啲野生動物咧就入嚟呢度住。嗱，我據聞咧，蒲總有一個鱷魚潭添喎，唔知係咪呢個咧？好驚，下多幾級先。有住。佢有住過幾條鱷魚喺度㗎，仲曾經有人捉過咧，差唔多長5.6米嘅鱷魚啊，係大馬有史以嚟咧最長嘅鱷魚嚟㗎。哇！何止鱷魚啊？呢度咧仲有聽聞話咧，你係野味天堂嚟㗎。野味天堂乜嘢都有得食㗎。我就係知咧，以前呢度咧有好多夜鷺嘅，係夜鷺嘅棲息地嚟㗎，一群一群咁樣㗎。咁夜鷺嘅馬來文叫咩咧？burung pucung，好似話咧 pucung 嘅名咧都係咁嚟嘅。果然係有讀書叻豬啊！喂，會長，喂，好得意喎！佢嗰度不停有啲 bubble 喺嗰度上嚟嘅喎，下面會唔會有嘢咧？有鱷魚啊，應該係。咦，冇咗啦！我哋為咗要感受最真正嘅蒲總咧，我哋而家即將係咧會上船，上船去呢個鱷魚潭嘅中間，係咪鱷魚潭嚟㗎？揾下傳聞呢幾條鱷魚係咪真係喺度住？OK， 我哋坐邊好啊？梗係坐呢邊啦。呢度啊，咁樣兩個啊？OK， 嚟。I'm heavy。原來喺蒲總咧係可以喺呢啲石礦場嘅湖嗰度咧釣魚嘅。喂，好開心啊！呢度係啊，好似好正咁喎。今日咧好有幸咧，我哋就得到個船家，船家 Uncle， 你叫咩名？點稱呼 Uncle Gill。 Uncle Gill。Uncle Gill。咁啊 Uncle Gill 咧就好好啦，就帶我哋咧出到嚟呢一個嘅呢一個叫咩湖咧？扎色Prima嘅湖啦。呢個湖咧，我諗係蒲總都係數一數二大啊。算大㗎都。最大呢個湖啦。呢度有咩魚釣咧？Arapaima。係。Peacock bass。Giant snakehead。Snakehead。Giant snakehead。咁呢度最大你見過啲人釣魚釣有幾大條咧？60 kilo。60 kilo 有冇興趣啊？60 kilo 係啊，衝過我。我擘大隻手咁大啊！釣完魚咧，可唔可以攞翻屋企㗎？可以，唔可以嘅。絕對係for fun。所以呢度係 sport fishing。你哋呢度點樣收費啊？250溝一日。一日咁就你自己帶架撐嚟啦，但係你就包你個船啦。包個船，我哋載你出去啦，咁玩一日我都黑晒㗎啦，應該。多唔多人知㗎？其實呢度
有好多人知嘅，好多人知㗎日本都知 ，French 得嚟，日本American 都有，哇Australian 都有。講扮咩玩？而家係香港人嚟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先，咁樣邊喺度撞下先揾到你喎。呢個係咪鱷魚潭咧？唔係，哎呀，我哋去錯地方喎。咁喺邊度咧？鱷魚潭喺邊啊？喺拉面嗰鱷魚潭嗰個叫咩名？個係大媽 mas 嗰度嘅。咁係咪仲有鱷魚嘅咧？嗯，係咪仲有鱷魚㗎？有㗎，仲有㗎？係咩？即係有人見過嘅。有。係啊，聽聞話以前咧捉咗一條好大嘅喎。啱。嚇？佢嗰個係港島前邊啫，我講到喺拉面嗰度都仲有。咁佢有冇話有啲 fans 圍住啊？有啲冇㗎。 They just put a signboard there 呢。哦，即係小心啲啦，有鱷魚出沒咁啊，係嘛？哇！咁都危險喎，喂！嚇，我蒲好刺激喎。係喎。嚇，好，今日多謝 Uncle 多謝啊，多謝 Uncle Uncle Gil，係 Uncle Gil。好啦，我哋回程啦。OK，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喺90年初，蒲總先得3萬幾人口，點樣喺短短30年間可以發展到一個40幾萬人口嘅市鎮呢？嗱，講到蒲總嘅歷史咧，有一個人咧唔可以唔提嘅，而呢一個人咧就係 IOI 集團嘅始創人李心靜先生啦。咁李心靜最出名係咩咧？有錢咯！鬼唔知佢有錢咩？唔係講呢啲啊。其實李心靜咧最出名就係人棄我取，點石成金。嗱，1990年咧，馬來西亞經濟剛剛復甦，李心靜咧就用咗7890萬，由馬良手上咧買咗2幅位於蒲總嘅橡膠園地，2幅地加起嚟接近成1000英畝嘅。喂，但係呢度當年好荒蕪嘅喎，又冇馬路，又冇水，又冇電喎。何止啊！周邊啊，只係得啲被廢棄嘅礦湖，一落大水就水浸㗎啦。以前啊，由吉隆坡經舊巴生路嚟呢個蒲總山巴9曲13彎，揸車要成45分鐘㗎。唔係喎，會長，蒲總有一樣嘢係冇進步過嘅喎。係咩咧？就係而家由 KL 嚟到蒲總，都邊係只45分鐘車程啊？咁唔係冇進步，係即時係退步咗添喎。嗱，喺1990年咧，李心靜咧就推出佢第一個大型嘅屋苑項目，叫做 Bandar Puchongjaya，即係我哋而家身處呢一區啦。當年咧一間雙層排屋咧係65,000蚊馬幣，只係66 ringgit 一尺嘅啫。好平喎！係啦，今時今日我哋梗係覺得平啦，當年其實係幾貴下嘅。咁啊，佢好誇張啊！第一期咧700幾間，3日內就賣晒。哇，咁爭崩頭！仲誇張，第2期300間2個鐘就賣晒啦！啲人咧直情係攞住身份證，攞住現金，跟住一開門，衝入去，衝入個 counter 度咧，擺低啲錢，擺低現金，擺低身份證，跟住登記，先至慢慢去揀樓嘅。哇！咁李心靜都好犀利喎，創造咗呢個排隊買樓先河。係啊，跟住咧佢93年咧就話要起到個 mall。哇！啱啱先買完樓，我唔夠人 support 㗎。係喎，跟住96年當 IOI Mall 開嘅時候咧，又得喎。所以你話咧，李心靜咧真係一個點石成金嘅人。嗱，1990年咧，前首相馬哈迪咧就宣布咗一系列嘅國家級基建項目，咁又包括咧雙子塔啦、KLIA 啦、涉坑國際賽車場啦、南北大道同埋 Puchongjaya 等等嘅。係啦，除咗雙子塔之外，全部都係南邊嘅喎。咁其實對蒲總呢一區咧，就真係好有利、好着數嘅喎。同埋咧，蒲總咧其實係幾近巴生同埋近呢個舊巴生路嘅添。哇，簡直係贏晒啦！冇錯，喂，話時話啦，而家肚餓啦喎，可以點樣去邊度食嘅？嗱，蒲總嘅美食咧，簡直係多不勝數啦。但係今日我帶你一個比較有特色啲嘅餐廳，嚟跟我嚟。
會長有冇發覺咧？其實蒲蓉咧同招拉都好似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大家都有差唔多成80%嘅 Chinese，同埋有成差唔多40幾萬人口。即係都有成30幾萬唐人啦。係啊係啊，都係唐人區咯。同埋都係但係呢石礦場。成個馬來西亞都石礦場啦，周圍都係窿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發覺講起蒲種咧，大家只係會諗到係一個住嘅地方，同埋咧食嘢嘅，係好似冇咩玩咁樣啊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蒲種有好多啲好特色嘅嘢，譬如好似今日我哋呢間咧，係喺一個禁空區一間嘅 bungalow 小屋咁樣。係小屋，跟好有住就特色小店變咗一個 cafe 咁樣。啲嘢好唔好食我唔知啦，未食。都不止嘅其實。不過幾靚啊，望落去。係啊係啊。咁即係同埋即係除咗呢啲啊，仲有我哋頭先嗰個釣魚啊，釣魚個湖好得意啊！即係咧係你可能你去住咗蒲種咁多年，你都唔知有個咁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所以大家都要講多啲新嘢俾我哋㗎嘛。冇錯啦，即係如果你都知道有啲蒲種有啲咩好食、好玩嘅地方咧，記得留言同大家分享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想知道下一集我哋嘅大馬睇真啲會拍邊個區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繼續留意。哎呀，繼續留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食嘢。